今日教大家做個簡單美食。嗱，首先去百佳買咗個脫脂芝士啦，跟住再買個意大利嘅香草麵包，跟住再買埋生菜，跟住去大新買個低脂嘅蛋黃醬，跟住咧就去街鋪嗰度咧就買個炸魚扒啦。材料方面啦，炸魚扒4件，意式香草包1包，脫脂芝士4片，生菜6片，低脂蛋黃醬3茶匙，柚子茶1茶匙。好啦，開水洗乾淨嗰啲生菜先，跟住呢，我哋用抹手指吸乾晒所有生菜嘅水分。好啦，將啲魚扒鋪平喺焗盤上面啦，跟住噴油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將個魚扒呢就放入空氣炸鍋裏頭啦，跟住閂門，我哋校去160至180度左右啦，跟住呢就焗10分鐘，分底面2次焗啦。個香草麵包呢，我哋用刀將佢1開2，然後呢，我哋就滗低脂蛋黃醬啦，落個玻璃盤度，跟住再加個柚子茶醬，然後呢就將佢攪勻，做個醬汁啦。然後加入黑胡椒啦，跟住將混合個醬汁擠喺麵包上邊，跟住喺嗰個麵包上面放咗生菜啦，生菜份量可以因應自己嘅喜好加㗎。咁加完生菜之後呢，我哋就喺生菜面再加個醬汁，目的就係要穩固個材料唔好散出嚟啦。然後我哋將焗好嘅魚扒就放喺生菜上邊，咁同樣啦，喺個魚扒上面呢，我哋都加個醬汁啦，講咗啦，都係為咗穩固個材料嘅。跟住加上嗰塊脫脂嘅芝士，加完脫脂芝士之後呢，跟住呢，我哋再放啲生菜喺面啦。好啦，然後呢，我哋喺另一塊麵包上面呢，就搽咗呢個混合醬汁啦。記住搽嗰時最主要呢，着重喺中間嘅部分啊，唔好搽出邊啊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反轉個麵包嘅時候呢，如果你搽得太多呢，佢就流晒出嚟啦。好啦，今次個麵包又搞掂咗啦。如果大家鍾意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如果有咩意見，可以話返俾我聽嘅。嚟緊我會創作更加多不同嘅美食，教大家點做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